氏父子真係發達喎呢鑊啊！而家3000幾萬，我睇下嗰啲即係中西片都唔夠佢收得多喎。近期嘅其實呢個現象我有啲睇法嘅，因為我同頭先毓民都講一樣嘢咧，即係套戲本身唔止係嗰個戲入邊話好唔好嘅問題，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反而次要，而係話呢一個創意本身咧係俾到香港人，尤其是回歸之後一個好大嘅啟示，就係你唔好做一啲同大陸一樣嘅嘢。你要做一啲佢做唔到嘅嘢啊嘛！你同佢做一啲同一樣嘅嘢，人哋人才咁多，人哋資金咁豐裕、咁豐厚，人哋嗰個地大物博，你點同人爭嘅？玉蒲團3D 佢拍唔到噶嘛？係啊，係咪？你拍關雲長係嘛？你拍三國，你點夠佢拍啊？係咪？玉蒲團3D 啊，佢點拍啊？佢想拍都冇得拍啦，係咪？即係話呢個你做一啲佢做唔到嘅嘢。跟住就引申，你一定要講一啲佢唔可以講嘅嘢嚇，係嘛？所以而家聲援艾未未啊，周圍去搞事係啱嘅，係咪？係喂，我有得講我唔講，係咪？你大陸嗰啲人想講都冇得講噶嘛，啱唔啱啊？有啲唔知添啊！所以我哋嗰陣時第一時間就喺呢個節目啦，已經喺度講啦，艾未未嗰單嘢喐艾未未嗰晚，我哋呢個政權根本就唔適合喺個地球度生存啊，基本上係咪？即係嗱，你要做一啲佢做唔到嘅嘢。嗱，你而家成日話我哋要共融啊，我哋要同佢即係融合係嘛？融咩合啫？咁啊唔使有一國兩制啦，大佬啱唔啱啊？成日驚上海追過你，又驚咩追過你？上海係啊，好多磁浮列車、高樓大廈，唔家產隨地吐痰嘅啫嘛，係咪先？行入去個 lift 咪有人食煙噶嘛？幾靚嘅地方都冇用噶喎，係咪？個質素問題啊嘛，你軟件喺邊度啫？係咪先？嗱，好似玉蒲團，你從玉蒲團，你從呢個角度睇，你就知道啦。我哋又唔想去走去拍蕭氏父子馬屁，跟紅頂白，咁佢係發達啦，係咪？呢部戲而家都香港收3000幾萬咯，係嘛？暫時都係咪？即係個問題就係話點解會成功咧？嗱，從一個商業嘅角度拍一部咁嘅電影，有咁嘅票房，呢個一定係成功啦。唔係你揾咩標準嚟講啫？唔通你嗰啲有陶傑又喺度冷嘲熱諷嗰啲標準啊？你攞幫你陶傑拍一部咧，拍唔得做你就得，啱唔啱啊？仲要笠撚住個頭嚟做喺九龍塘係嘛？屌你乜勾引良家婦女，咁家產又唔認係嘛？喂，但係你拍一部咁嘅戲，喂個市場好清楚係嘛？而家話俾你聽。你係成功啊嘛，係咪？咁你大陸做唔到呢啲嘢，你做一啲大陸做唔到嘅嘢，講一啲大陸講唔到嘅嘢啊嘛，係咪？而家係我哋香港政府就唔係嘅，係咪？我哋香港啲政治人物又唔係嘅，屌你要講大陸啱聽嘅嘢，或者講一啲驚大陸唔講一啲大陸嬲嘅嘢，係咪？咁你香港仲有咩生存空間呢？老實講。嗱，大家試眯埋隻眼，想像一下，香港冇咗啲激進反對派，咁你香港人咩咧？喺政治上，係咪？你冇咗啲人日日走去衝擊中聯辦，冇啲人上街，係咪？喂，咁你香港係咩啊？係嘛？冇我哋呢喺議會嘈冤巴閉，咁你個香港政治個政壇係乜嘢啊？繼續就係呢班咁嘅民主黨呢班狗賊，係嘛？同嗰啲民建聯喺度，屌你喺度做大龍鳳，係咪欺騙香港人？係咪？冇啲咁嘅人，你香港係乜嘢咧？你話俾我聽，係咪好簡單啫嘛？所以係要做一啲佢做唔到嘅嘢。呢個涉及到係成個香港發展定位嘅問題。你唔可以做一啲係同大陸係即係互相競爭嘅嘢，而係一啲你要做到佢根本唔可以同你競爭嘅一個咁嘅定位啊嘛。屌佢搞奧運，你又搞亞運，係啊，係咪先？係咪？你死得啦，係咪？你邊有咁多錢咧？第一，仲有佢啲錢係冇眼淚嘅，係咪啊？因為佢啲錢係冇眼淚嘅，係嘛？佢搞奧運，你搞亞運咁，即係做埋啲咁嘅嘢，成日就係祖國如何，我哋如何，係嘛？爭好遠嘅，即係真係爭好遠。嗱，而家個經濟發展到咁，世界第2大經濟體系，講緊個 GDP 人均收入都係得個3、4千蚊美金，係咪？你香港係3萬幾蚊美金嘅，大佬，係嘛？點樣先為之一個富裕嘅社會啊？係咪？你香港只不過係嗰個財富分配不均啫嘛，係咪？即係向少數人集中，於是喺一個高所得嘅社會形成貧富懸殊嘅差距咧就好大，係嘛？地產霸權係嘛？所以對於即係最近即係人民力量呢班年青朋友，即係同埋美孚嗰啲居民走去周大福玩嘢，我睇到好開心啊！搞政治就真係要有啲噱頭啊嘛，係咪？
所以你見到今日啲主流媒體焗住都要見報嘅，你冇得唔見報嘅喎，係嘛？你幾想邊緣化人民力量都冇用喎，你都要見報嘅喎。你睇下醫生嗰啲做法幾有趣啊，係嘛？你睇下慢必啊，係嘛？成班啊，係嘛？嗱，所以呢班即係我哋即係前途希望之所寄啊，我哋都可以就嚟收工係嘛？有啲紮即係冇得頂啊，我覺得係嘛？即係有時啲嘢就係你有噱頭有創意。係嘛？有啲人去同佢衝嘅，俾佢噴胡椒噴霧嘅；有啲人咁樣玩嘢嘅，係嘛？各適其適，唔好互相比較，各有各就，兄弟爬山各自努力，最好噶啦，啱唔啱先？係嘛？即係你都將個社會嘅不公義咧係突顯出嚟啊嘛？係咪？你嗰班僆仔唔去衝，佢曾偉雄嗰種咁嘅豺狼面孔又暴露唔到出嚟，係咪？即係幾好啊！呢個警務處長一串個碼頭固，你睇佢幾時撞板？我話俾你聽，係咪？最好噶啦嘛！你冇呢紮僆仔去衝，你又突顯唔到呢個曾偉雄啊！即係嗰種咁嘅，即係嗰種法西斯嘅意識形態，你突顯唔到出嚟嘛？係嘛？好啦，你周大福係嘛？其實冇嚟拉更嘅係嘛？你美夫同周大福佢可以關我咩事咧？咁係咪？大家人都知啦，新世界啊嘛，係咪？咁喂，佢玩下你，咁你就真係又係即係又係等啲人諗下係喎。如果你有搞地產，搞到又可以開金行，係嘛？即係你香港就係地產霸權，佢唔係淨係做地產嘅喎，佢係跨行業嘅喎，即係等於李嘉誠除咗賣棺材之外，咩生意都有有份做嘅喎，係嘛？跟住用佢講風涼説話，不義富且貴於我如浮雲喎，啱唔啱啊？係咪先？即係等於溫家寶講民主一樣啫嘛，屌你一黨專政，然後學人講民主，咁啊即係講風涼話，大佬係咪？講政治改革係咪？所以即係呢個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啟示啦。啊，你從玉蒲團即係我哋可以講到呢樣嘅，真係啊，即係做一啲即係我覺得台長呢個講法好啱嘅。我哋要做一啲大陸做唔到嘅嘢，咁你香港個地位你先至能夠保持啊嘛。如果大陸做嗰樣，你又做嗰樣。你揾咩同佢比啫？唔係我逐個名單，我未聽大陸做唔到咩啊？大陸就拍唔到玉蒲團嘅，係啦。張藝謀拍唔到，陳凱歌邊個都拍唔到，邊個都拍唔到。香港就大陸，香港有黃毓民，大陸就冇黃毓民。無論邊個幾咁即係講呢個政論啊，講時事啊，或者咩咁叻，都冇一個黃毓民喺度。香港拍玉蒲團，3D 玉蒲團，頭先講咗啦。香港去呢個為艾未未去抗議。有呢個投影藝術，射落解放軍嗰個總部嗰度，射落呢個大陸又係做唔到啊嘛，係咪？咁我哋咪做一啲大陸做唔到嘅嘢咯，幾好啊，係嘛？即係理應如此啊嘛，係嘛？其實即係除咗即係香港係咁，台灣都係咁啦，大佬係嘛？台灣而家你睇出年3月個總統大選而家起步啦，台灣而家做緊嘅嘢，大陸做到咩？係嘛？即係等於當年我有講一個故事。又同倪匡有關嘅，即係北京啲學者去到三藩市，佢知道倪匡喺三藩市想慕名而來，係咪要求見面？倪匡算啦，橫掂都得閒，百無聊賴，聽下你噏乜啦咁。咁嗰啲咁嘅北京學者就同倪匡曉以大義。今天我們祖國啊，即係已經很強大了，中國人民已經抬起頭來了，在外國啊，這個同阿倪匡咁講喎。倪匡話：我辭不了頭啊，摩羅差都可以1人1票選總統啊！你知我辭頭，我怎麼辭得了頭啊？佢話真係好嘢，係咪？跟住佢話：佢問嗰幾個北京學者，你喺北京咁耐，有邊個市長係你選佢嘅咧？冇啊嘛！但係我呢度嘅市長係我選嘅，我呢度嘅市議員係我選嘅喎，大佬，我三藩市市長我投票俾佢嘅喎 ，OK。我呢度嘅市議員又係我投票俾佢嘅喎，你北京市市長你幾時投個票俾佢啊？屌嗰兩條友，即刻擘大個口得個 O 字，真係即係極為冇趣，係嘛？就咁解啫嘛，使乜講咁多嘢啫？係嘛？點解睇詞土嚟咗？我話詞不了土啊！佢話幾好嘢，真係係咪？即係台灣而家做緊嘅嘢，你大陸點做啊？係咪？民進黨經過黨內初選。就係今次嘅黨內初選呢，同上一屆總統黨內初選嘅機制係唔一樣嘅。今次採取一種機制係以全民調方式，舊陣時呢，就民調同民意調查同埋黨內投票按比例係嘛，即係
嚟決定你邊個贏呢個總統候選人，係嘛？民調你又高，黨內支持你又高，咁你咪贏咯。咁嗰個你係同黨內唔同嘅人去競逐。佢而家呢個民意調查呢，就叫做對比式民調。對比式民調嗱，佢其實根據呢個民進黨嘅嗰個即係佢嗰個所謂黨內初選嘅機制呢，佢有兩種唔同嘅做法嘅。一種呢叫做互比式民調，即係話呢嗰啲縣市長啊，或者嗰啲立法委員嘅嗰啲提名呢，即係個黨內初選呢，就採取民意調查，邊個高嘅？譬如我有3個人。黨內，譬如呢個區、呢個選區，我有3個人，我哋只能夠提名一個候選人嘅，有3個人去競逐呢個位，俾要求黨內提名，係嘛？咁於是咧，佢個民意調查係叫互比式，即係邊個民調最高，嗰個就贏咗，就係呢個黨內初選贏咗啦，就係候選人啦。但係總統嘅黨內初選咧，就唔係個叫對比式民意調查。個對比式民意調查係咩咧？同你個對手比，同馬英九比，即係兩個分別同馬英九比，睇下邊個支持度高，你明唔明啊？咁樣比喎，仲有係唔同階段喎，咪呢個對比式民調咧過癮喎，你明唔明啊？同對手比，即係你，譬如話我馬英九，你蘇貞昌，你贏馬英九幾多個百分點，或者輸幾多個百分點？蔡英文同馬英九嗰個差距幾多？你明唔明啊？咁嚟計。到最後，你知唔知佢蔡英文同阿蘇貞昌相差唔夠1個百分點啊？蔡英文係險勝呢個蘇貞昌，喺呢個對比式民意調查裏邊險勝蘇貞昌，而成為呢個民進黨2012年嘅總統候選人。蘇貞昌唔會因為相差唔夠1個百分點啊反台啊嘛，大佬係欣然接受呢個結果。喂，呢個最新嘅一種做法嚟嘅喎。喂，你係可以質疑呢個做法嗰個科學性係嘛？你明唔明可以質疑個大佬係嘛？佢呢個對比式民意調查嘅結果就係蔡英文以些微嘅差距係嘛贏咗你蘇貞昌，成為民進黨2012年嘅黨內即係呢個民進黨嘅總統候選人。嗱，國民黨因為佢冇人同佢競逐，佢由中常會即係國民黨嘅中常會即係決定就由呢個現任總統馬英九，即係按照過去嘅傳統嘅做法啦，都係現任總統就成為呢個即係爭取連任嘅嗰個候選人。咁即係雙英戰係嘛？呢啲嘢係咪你大陸做唔到啊？係咪？仲有馬英九有行政資源，2008年佢攞700幾萬票，大比數贏呢個民進黨嘅謝長廷做總統，做到而家攣咁 hea 係嘛？而家嗰個民意調查，佢仲些微落後呢個蔡英文嘅，所以2012呢一場選舉真係好激烈嘅。嗱，越激烈就顯示咗啲咩咧？就民意嗰個即係嗰個重要性，人民最大，係咪？所以馬英九呢一段時間，即係我睇到一本雜誌有一個。有條標題好過癮㗎，馬英九而家先至係真正嘅總統，而家先叫真正嘅總統。嗱，佢又好彩嘅喎，佢咩好彩咧？即係呢一年台灣嘅經濟真係發展得好快，係嘛？嗱，馬英九喺即係喺佢任內呢3年咧，即係唯一嘅政績就係兩岸關係，但係呢個係佢嘅優勢，亦都係佢嘅罩門，係嘛？對民進黨